歡迎大家收聽維拉頻道啊，咁今日就主要講翻上個週末嗰一場對森林嘅英超比賽啦，同埋而家爭呢個前五嘅形勢嘅。好啦，咁講翻上個禮拜對森林場波啦，咁就維拉出8個調動啊，真係估你唔到，因為初頭都冇諗過佢輪換得咁犀利嘅。咁龍門繼續用翻馬天尼斯啦，咁其實右閘嗰邊咧用加西亞都好正常嘅。咁中堅方面咧，咁就用咗迪西斯同埋呢個明斯，咁仲有左閘係馬神，呢個都啱嘅，咁都正路嘅。咁防中嗰度咧就用咗安娜拿同埋呢個泰文斯兩個比利時孖寶啦。咁前邊咧就有馬倫、阿申斯奧、羅渣士同埋屈堅斯嘅。咁其實望落去個陣容都同想象中其實又唔係差別太大嘅，但係換咗8個人就感覺就真係好似好犀利啦。因為你都知其實之前艾馬尼都唔係好點換人嘅，咁就賽前有8個調動咁就睇下呢場波會發展成點啦。咁其實賽前咧咁樣睇完個陣容之後，其實都幾驚阿馬神嘅，大家都知道佢攻強於守啦，咁樣都驚佢有少少甩碌啊呢場波。但係其實佢今場波係超級 fit 嘅喎。其實比賽初段咧，其實已經有一下咧同羅渣士嘅合作啦，咁啊插咗入禁區嚟呢個射門啦，咁啊緊咧俾龍門救出嘅啫。之後加西亞咧，其實有一下咧喺右路出波咧都出得好靚啦。咁阿申斯奧其實離遲咗半步啊，咁啊最尾掂唔到個波。如果嗰下佢掂到，其實有機會咧慢流尾袋入網嘅，咁其實早段咧維拉都啲攻勢都幾鋭利嘅。終於喺13分鐘啦，咁就攞得個領先優勢啦。咁啊泰利文斯自己又係喺未過半場嗰度啦，咁你一個招牌嘅靚傳送啦，咁啊笠嗰對手呢個莫拉圖啊，咁啊羅渣士就成功推咗入禁區之後咧，就射破咗阿沙斯嘅大勢啦，咁啊為維拉取得領先嘅。咁呢個入球都幾緊要嘅，大家都知道森林其實佢嘅防守好硬淨啦，同埋門將沙斯其實佢真係今季打得超級好喎，暫時好似有13場不失球嘅記錄啦。咁所以如果你唔係咁早時間可以打破咗呢個悶局嘅話咧，咁其實我覺得幾驚咧，俾個森林其實如果企穩咗陣腳之後咧，再加上佢哋打呢個反擊非常之有威脅，咁就有機會咧維拉會失分嘅。但係幸好啦，咁喺呢個好早時間啦，13分鐘啦，咁就取得咗呢個領先啦。咁更令我哋估唔到之後咧，其實就係2分鐘之後啊，馬神嗰下咧吸波真係靚到冇朋友啊！再入到禁區，再還傳一個好急勁嘅波俾阿馬倫咧，咁啊撞入咗。咁啊喺2分鐘之後咧，維拉已經領先到2-0咯噃。其實咧好多人都話咧，屈堅斯咧好靜喎，係咪好唔掂咧？但係其實呢個入球咧，其實我覺得佢有少少功勞嘅，因為其實佢睇翻個慢鏡啦，佢喺12碼點其實引咗呢個梅里路咧出嚟。孖實咗佢嘅，咁所以 that's why 就令到森林嘅後防線咧就走甩咗阿馬倫，俾阿馬倫就輕鬆啦，都有少少輕鬆啦，咁啊可以撞入咗個波，咁啊領先到2-0嘅，咁啊之後維拉領先2球，大家都唔維拉球迷都未必會好定個心，但因為大家都知道維拉自己最中意係自爆噶嘛，咁再加上對面嗰個艾蘭加真係好鬼 fit，咁啊之後其實有一下咧，艾蘭加咧喺左路爆破啦，咁其實都係緊柱邊出界嘅嗰個波，嗰個波都危險其實。咁跟住之後1分鐘之後咧，羅渣士咧自己嘅後場嘅又喺度交失波啦，咁啊俾對手打反擊啦。好彩今次咧又係好彩，哈神奧道爾今次咧就係射咗一個柱邊出界，咁就森林2次機會都把握唔到啦。咁啊喺半場之下咧就落後緊2球嘅。咁其實上半場維拉都踢得唔錯嘅，除咗嗰2下自爆之外，咁亦都令到森林其實半場得5次射門啦。咁同埋其實成場波嚟講咧，都跟翻自己嘅節奏去踢嘅。咁其實森林都冇乜太大嘅機會可以攞到呢個入球或者呢個攻勢嘅。咁所以睇完上半場其實都唔太驚會被對手反擊嘅。不過下半場艾馬利一個奇怪嘅調動啦，就將呢個優勢變成呢個劣勢啦。咁啊又將呢個睇得唔錯嘅加西亞咁啊收起咗，換咗入江沙，咁個江沙就移翻去中路，將迪沙斯咧就擺咗喺右閘。而對手咧森林亦都奇奇怪怪喎，佢又作出一個好奇怪嘅調動喎，佢將呢個呢排狀態超級 fit 嘅艾蘭加收起咗，咁啊換咗呢個祖達斯華啦。咁唔知道究竟係咪艾蘭加又或者呢個加西亞有傷，所以
艾馬利同埋呢個紐勞咧先要作出呢個調動啦，係啦。咁就紐勞就換完呢個人之後咧，就令到森林成班波咧就 top fit 啦，係啦。咁就加上咧迪沙斯真係比較慢啦，大家都知佢係啦。咁同埋佢收得好埋啊，佢企喺個邊線嗰度，咁啊令對手其實森林咧好多時間咧可以好輕鬆喺呢個邊路出到個波入嚟，去到中間，咁啊令到產生咗好多威脅㗎。係啦，咁所以迪沙斯呢場波打右閘真係唔係太得啦，係啦，咁佢都係打返中堅會比較好啲嘅，係啦，咁其實之後就森林就好多攻勢啦，咁啊終於去到57分鐘就維拉終於失手啦，咁力高威廉斯嘅橫傳啦，咁啊祖達斯華又喺禁區度攞到個波，跟住之後再射破咗呢個江沙嘅大勢，改變少少方向，令到馬天尼斯失手嘅，咁就係啦。咁就落後，俾對手追翻一球。咁啊，我深信嗰陣時嘅維拉球迷應該都幾驚幾騰雞㗎啦。因為其實你見到嗰段時間森林真係壓贏晒維拉嘅喺中場線嗰度，特別喺呢個安達臣啦，跟住耶斯迪啦，咁其實喺中場咧已經搶贏晒呢個安娜娜㗎啦。再加上我嗰陣時睇直播咧，見到安娜娜真係踱步咯，開始係啦。咁其實嗰陣時我都話快啲要換啊，即係要擺翻卡馬拉入嚟啦。咁好彩啦，咁啊之後5分鐘之後啦，咁艾馬利終於咧肯換人啦，咁啊將呢個安娜娜就收起咗，擺翻個卡馬拉入嚟，擺翻卡馬拉入嚟真係咧就好翻啲嘅，其實真係，因為起碼卡馬拉嘅攔截力真係好過安娜娜好多，令到森林其實喺中場線咧冇咁多好多時間可以搶到個波之後打呢個反擊，係咁呢個係換人係唔錯嘅呢個調動，咁跟住再喺呢個5分。大約喺73分鐘之後啦，咁啊再換埋麥堅入嚟啦，咁換埋麥堅入嚟咧，咁就可以純粹咧喺中場可以再做埋呢個箍波呢個動作啦，咁啊令到中場線會更加穩陣啦，係啦。咁其實之後咧維拉都有機會可以拉開比數㗎，分別係羅渣士嗰下啦，半單刀啦都算係啦，但係好可惜啦，嗰下咧又係俾到門將沙斯救出啦，咁同埋比賽末段啦，阿麥堅嗰下靚嘅傳送啦，即係。個頭個波啦，俾個福仔啦，咁啊福仔單刀嗰下咧，又係俾阿沙斯救到。如果唔係，其實咧有機會，其實一早咧將嗰場波擺入咗個雪櫃噶啦。但係最尾好彩啦，咁啊維拉都成功喺主場度贏咗森林啦，令到仲有機會可以爭取下屆打呢個歐聯嘅資格嘅。係啦，咁啊維拉贏咗波之後咧，咁就有51分啦，咁啊暫時咧都升翻上去嘅。咁其實就睇翻嗰晚嘅賽果啦，咁啊白禮頓咧又輸咗，係啦，又自爆咗啦。咁跟住啱啱富咸就贏咗啦，咁啊富咸而家升翻上嚟啦。咁紐卡素將會今晚會對李斯特城嘅作客。咁嗰晚咧仲有係睇下仲有森林輸咗俾維拉啦，咁跟住就車路士亦都咧和咗賓福特啦，喺琴晚嘅賽事，曼城琴晚亦都和咗曼聯嘅，咁所以 that's why 令到維拉而家喺前邊咧，其實爭第4位嘅車路士咧，只係落後2分嘅啫，同埋落後曼城2分嘅啫，咁啊落後森林6分，咁其實都仲有機會可以咧爭到個前5咧去打呢個歐聯嘅。係啦，咁最大嘅競爭者，我又個人覺得其實就應該係紐卡素啦。咁因為紐卡素始終而家打少咗2場添啊，係啊。咁啊，今晚會對李斯特城啦。咁暫時係50分落後維拉1分嘅。咁其實佢睇埋佢嘅賽程嚟講，佢都係比較維拉嚟講都係算係易打啦，係啦。咁其實可以講講大家嘅賽程嘅。咁係啦。而家白禮頓啦，咁啊有47分嘅，咁啊餘下就仲有7場波啦，咁我哋將會主場對李斯特城啦，作客呢個賓福特，主場對個韋斯咸，主場對紐卡素，跟住作客對狼隊，同埋主場對利物浦，同埋作客對熱刺嘅。咁其實賽程嚟講都算係有啲難度嘅，即係起碼你要對翻紐卡素啊，又要對住利物浦啊，又對熱刺啊，咁其實都係難打嘅。係啦，再加上其實作客賓福特都難打，咁雖然賓福特呢排真係主場成績好差，但係其實都難踢嘅，我覺得係啦。咁富咸啦，咁啊琴晚就爆大冷啦，贏咗利物浦啦，咁啊而家有48分嘅，咁其實佢都仲有機會爭取個歐洲賽資格嘅。咁其實睇翻佢賽程啦，咁啊嚟緊咧將會作下呢個般尼茅夫啦，咁般尼茅夫呢排就真係個勢好頹啦，咁啊直接
爭取歐洲賽資格就應該唔使預佢噶啦。咁之後就會對主場對車仔啦，跟住就作客修咸頓，跟住再作客對維拉，主場對翻愛華頓，跟住作客賓福特，最後一場都會主場對曼城嘅。咁富咸你會唔會遇到佢可以有機會上到去呢？咁其實就擺埋佢落去啦，因為而家佢都有48分，係啦，咁就應該我估佢哋都未必可以上到去噶啦。咁反而頭先講嘅紐卡素啦，咁啊而家佢哋就50分啦，咁啊仲有就會對李斯特城啦，即係作客今晚，之後會主場對曼聯，主場對水晶宮，作客維拉，跟住主場對葉士域治，作客白禮頓，主場對車仔，作客阿仙奴同埋主場對愛華頓。其實你望翻咧紐卡素嘅賽程咧，雖然佢有啲係會對強隊，即係譬如會對翻車路士啊、阿仙奴啊、維拉啊、白禮頓啊呢啲競爭對手啊，但係其實你望翻落去咧，其實佢仲有啲都比較易踢㗎。譬如對李斯特城啦，起碼作客。咁其實仲有再加上其實佢主場咧，其實佢哋不嬲都係靠主場揾食㗎嘛。所以其實佢哋主場對曼聯啦，或者對水晶宮同埋對葉士域治嚟講，我覺得佢哋有機會可以憑呢個主場之利可以攞到3分咯，係啦。咁所以 that's why 其實紐卡素我覺得係有機會係最有機會其實係攞到呢個歐聯資格嘅。咁維拉啦，維拉就得翻最後嗰幾場波啦，就會嚟緊就會作客呢個修咸頓啦，主場對紐卡素，跟住作客曼城，主場對富咸，跟住就作客般尼茅夫，跟住就主場對熱刺，跟住最尾一場就會對曼聯嘅。係啦，咁就睇翻個賽程啦，咁又唔算好難打嘅，以我個人覺得，因為其實未踢白禮頓同埋對森林之前咧，其實個賽程都望落去都係難打噶嘛，但係其實我哋都過咗2關啦，咁嚟緊我覺得對修咸頓嗰場波都緊要啊，你始終修咸頓已經降咗班，同埋一隊比較個勢都比較差嘅球隊，我覺得應該要攞埋呢3分啦。攞埋呢3分之後就會翻主場對紐卡素。咁呢場波真係好關鍵啦！主場對紐卡素贏到嘅話咧，士氣我覺得會繼續係會好旺盛。咁之後嗰場對曼城咧，我覺得有機會偷雞嘅。再加上曼城呢排傷兵太多啦，咁其實我覺得作客真係有機會可以睇下可唔可以真係和到啦，或者偷雞贏埋啦。咁主場對住富咸或者熱刺咧，咁我就唔太擔心嘅，因為始終我哋今季主場真係好強勁。反而我覺得最大危機應該可能係作客呢個般尼茅夫，因為近幾季其實作客般尼茅夫成績都係比較差啲，同埋始終作客唔係特別強啦，係啦。咁雖然呢排作客連贏咗2場，但係始終要作客都係睇第一線嘅啦，係啦。咁最後一場對曼聯就睇下點啦，係啦。呢場波就好難講嘅。咁曼城啦，咁曼城就53分啦。咁其實佢就對手都唔係特別強，所以其實佢都有啲坐定粒六嘅，可以搶到呢個資格嘅，我都覺得。係啦，嚟緊佢將會主場對狀態甚 fit 嘅水晶宮啦。不過水晶宮我覺得限於主場啦，佢主場真係好堅啊！呢排係啦，咁作客始終要對曼城，我覺得都難啲嘅係啊。但係當然我都希望水晶宮可以幫到手，可以搶到分啦。係啦，咁跟住之後作客愛華頓，作客愛華頓都難踢嘅，因為椰子上任之後其實咧好犀利㗎，喺主場度咧只係輸過1場㗎咋椰子，係啊，就係輸俾維拉喺聯賽嚟講。咁所以希望愛華頓亦都可以幫手啦。咁之後曼城之後就會主場對維拉，呢場都緊要嘅，跟住就會主場對狼隊，主場對狼隊就應該冇乜難度㗎啦，我覺得。跟住作客對修咸頓應該都冇難度嘅，係啦。跟住主場對般尼茅夫，咁般尼茅夫都冇嘢好爭，我覺得都應該冇乜難度。而最尾一場對富咸，反而呢場波我覺得難打啲嘅，因為富咸咧主場真係都硬淨嘅呢隊波。至於車仔咯喎，車仔暫時就排喺第4位啦，53分嘅，係啦。咁啊嚟緊就會對葉士域治，呢場應該都易食㗎啦，主場。跟住之後作客富咸，又係富咸啊，所以富咸其實要幫手嘅，係啦，睇下佢會唔會可以咁樣講喎。如果佢睇下佢會唔會幫到手，可以搶到啲分啦。咁跟住之後主場會對愛華頓，主場對利物浦，跟住作客紐卡素，跟住主場對曼聯同埋呢個諾定咸森林嘅。係啦，咁啊最尾一場，咁森林就57分啦，咁會唔會跌翻個歐聯資格出嚟咧？咁要睇下佢哋之後嗰幾場波之後會踢成點啦。因為佢輸完俾維拉之後啦，睇下佢會唔會個氣勢會
剁皮啦，希望佢係啦。咁嚟緊就會主場對愛華頓啦，跟住之後會作客熱刺，主場對賓福特，跟住作客水晶宮，主場對李斯特城，作客韋斯咸，同埋主場對車仔嘅。咁我諗望落去其實都唔太難打，所以其實森林其實都始終而家都有成可以話係有4至6分嘅優勢啦。咁其實佢哋只要贏多2-3場，其實都穩陣㗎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以終結嚟講，其實我都覺得森林其實都應該可以最尾可以咧維持翻個頭3名啦，係啦。咁第4名就真係要望一望啦，究竟係曼城啊、維拉啊、紐卡素啊、車仔啊呢4隊究竟係邊2隊可以脫穎而出啦？係因為始終而家第5名都可以打歐聯㗎。咁所以其實我哋個假想敵其實我就覺得最大嘅假想敵應該係曼城或者紐卡素啦，係啦。咁當然車仔都唔可以忽視啦。咁希望維拉自己踢好啲啦。咁嚟緊週中對完 PSG 之後翻到去作客對修咸頓，希望佢哋唔好有啲甩漏啦。因為如果真係不幸地失分嘅話咧，咁又同來屆踢呢個歐聯咧，就應該可以講聲拜拜㗎啦。咁今日係咁多啦，咁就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維拉頻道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個 channel 嘅話，可以 like 同 share 翻俾大家啲朋友聽啦，係啦。咁就下次再見啦，拜拜。